我哋已經嚟到尖沙咀，要食我嘅 favourite 煎釀三寶喺呢度緊。哇！煎釀三寶，要食一個，慢慢嚟冇得。你就去飯，冇得唔使飯，我哋好得閒。你食一個咧就得，下邊玩大新玩。都係咁嘅味啦，唔會話有咩特別咯。好似我哋嘅用豆腐，但係我哋用豆腐係 soup 味，好似屎忽喎呢粒嘢。睇下屎忽，青椒，好大粒。Right 嘅佢哋，好食啊！我中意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中意食菜，咩菜都食。佢係咪大多數都係菜啊？係啊，仲有啲唔知咩丸，但係我覺得冇咩特別咯。咩丸佢真係得個丸嘅啫喎，佢唔係釀呢啲嘢咯，所以我就冇叫嗰啲啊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番薯啊！我好似都未見過人哋會有番薯啊。你試下可能好味。Never try, never know。雖然佢覺得冇咩特別，但係因為我好中意小食，我覺得呢啲係 something that I will come back for，就係我會重複食嘅嘢咯。你哋有冇紅腸啊？冇。Red sausage 啊？咁樣嘅喎。我哋有台灣腸。有人係咁想食。你覺得？係呢個？好特別嘅味道喎！未食過呢種腸，我哋企喺條街度，企緊，係咪兩咩企緊？好食好食 ，I like 啊！最後一個咩 ？Green pepper，應該係尖椒，其實應該同青椒差唔多咯。辣啊嘛！有咩唔同嘅一樣啫？後面只係辣椒冇料啊！係，你佢養晒成個，佢得個頭嘅啫，個頭有個肉。你食晒？同個青椒有咩分別？冇咩分別，脆脆地好大碌咯。呢個係牛雜，然之後有豬大腸，and 碗仔翅，我就加咗甜醬同埋啲芥末醬。我睇嗰個點食我就點食噶啦。你介紹嘅沙大腸，好有腸味。腸味咯，脆脆，腸味。有屎味咁樣咯。人哋講腸味就明白係咩味啦，感到咁明顯。紅色啊，點解你要換晒先？有醋。哦，好甜喎，好濃醋喎。覺得點啊？好食啊！同味先唔同，但係都好食。哦，好多肉啊！然之後呢個係牛汁。我哋 order 係有好多料，入邊有 red 紅蘿蔔嘅，唔係紅蘿蔔，呢個係蘿蔔。好牛嘅味喎！哎呀，呢個會唔會粉粉啊？我唔食粉粉嘅。呢個都係喎。你俾我食咗先。OK。係咪你熟悉嘅味道？我食呢個，唔知咩。OK。我哋繼續食。我哋繼續食。港 feel 隧道。我嘅漂亮老婆 say hi。Come on, let's walk this together.
星光大道前未星光大道，準備到。我哋今日做遊客，日都係。我哋而家喺星光大道。 Yeah. 哇！呢度變咗好多喎，以前咧嗰啲手掌印咧係喺地下嘅，而家變咗喺嗰啲轉欄杆嗰度，咁就會好啲咯。呢啲就起碼唔使個個喺地下度。好多人，好多 kiosk 喺隔離，有得熱坐。變咗好多啊！呢度都幾好行嘅。係好好行呢度依然係有好多遊客咁樣咯。係比起我哋喺 Victoria Harbour 維多利亞港，呢度都係維多利亞港呢但係就呢個就多人好多咯呢邊。咁呢度係遊客嘅地方啊嘛。好彩佢嘅路仲係闊嘅。呢度多人好多人，今日其實已經唔算多人。我哋行下見到有一個攔住一個位啦，然後有人排隊去某一個人嗰個手掌度。大家估下係邊個？其實我都唔知係邊個。總之有人排隊啫，唔係每個都有人排隊。我見到係邊個？ OK， 開估啊咁你。係劉德華。華仔，華仔，我都要同佢影啊！要排隊㗎，同劉德華個手印影相要排隊。嗰個阿香唔排隊，我影下佢先。嗰個阿香衰到人哋叫佢排都唔排，真係。我哋同劉德華先生，阿華仔，華仔 OK，拜拜。真係好多人好中意華仔。Malaysia 都有代表啊 ，Malaysia，Michelle Yeoh，想講我哋喺旺角買嘅 T-shirt， 一個10蚊，嚟到尖沙咀就變成同一個 exactly the same 啊，一個幾多錢？一個30蚊啊！係咩嘅？你講鐘樓啊！俾個雪頂住多啲。鐘樓個面唔見咗，鐘樓。食啊！你食啊！好快溶，好 soft， 真係好 soft， 好牛奶味啊！好過人呢個。OK， 我哋繼續食去油麻地啦，拜拜。